於呢個咧就係一個湯啊，豬肺菜乾湯13蚊喎，哦豬肺好靚喎，好靚，有個墊喺下邊㗎啦。咁啊豉油，出餐嘅時候已經加埋。咁點買咧？嚟買老鼠膠，油真係得㗎喎，仲要唔貴喎，5蚊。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天氣不怎麼好，就唔外出啦，亦都唔叫我老婆出嚟搞震啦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喺公司附近拍攝嘅，係中午嘅11點啦，已經過咗。咁我打算咧喺附近食午餐咯。講下具體位置先，我哋面前呢條路咧就叫中山六路，我再往前行中山路，喺前邊轉左。咁咧就係光孝寺啊，咁啊轉右咧就紫航路，紫航路咧就可以去得到應該叫光塔路啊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就打算去前邊轉左嗰度食煲仔飯嘅，但唔知會唔會非常之多人，同埋嗰度都要搭台嘅，我記得係。咁喺呢度附近都好多餐廳啊嚇，大家落啦。大快活 sorry 唔好意思。咁啊，仲有呢個湖南菜啦。對面咧又有一間香港保險公司啦，佢哋都好多人落嚟食飯㗎。咁啊，再往前少少嗱，過咗呢個咕嚕咕嚕嘅前邊咧，就有我之前去食過茶餐廳嗰個，之前成日去食㗎，而家少咗啊嘅港式茶餐廳咯，和平館嗰度就寫住啦。如果去到大時大節農曆嗰啲節日咧，初一15咧，呢條路就好旺嘅，好多人咧就過嚟祈福嘅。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想過嚟參觀下睇下祈下福咧，揀翻啲好時間。咁喺呢條路咧就有好多事情可以做得到，譬如話你買花啦，可以喺呢度買花嘅，甚至乎化下啲寶啊咁都得㗎咯。對面會有腸粉啦。湖南菜啦、餃子鋪啦，仲有基督教堂嘅基督教嘅呢個應該叫光孝堂嘅，冇錯。喺我左手邊咧，仲會有間小學，佢哋而家咧合併咗啊，叫朝天路小學，但係其實唔係嘅，以前咧就唔係叫朝天路小學，就叫做光孝路小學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就喺左手邊呢度啊。喺市區又唔感覺得到啲天氣差反而仲有陽光，好似仲好過琴日。但係咧，根據手提電話嗰啲天氣預報數據顯示咧，其實而家係非常之差嘅，比昨天還要差。講翻餐廳，仲有呢個榮生，呢個係長期要排隊嘅餐廳嚟嘅。而家呢個時段唔使排隊，11點17分，到傍晚啦，好多人排隊嘅。我要食嘢嘅就係呢度啦，咁啊唔使等位啊！唔使搭台住，就係順德風味嘅煲仔飯嚟嘅，有黃鱔飯啦、牛腩飯啦，有龍仔蒸飯添。間走得啱咧，呢度就好噶啦。但係咧，晏啲係真係會好多人㗎嚇。呢天氣最好，天氣再熱啲咧，好辛苦。太凍又唔得喎，春天嚟食最好，快啲嚟食啊！過多2個星期啊，夏天啊到啦，我好吃力嘅。嗱，我叫咗啲咩食咧？我唔叫汽水啊，叫咗豬肺湯，同埋咧一個煲仔飯。咁個煲仔飯咧，我就要肉片，我好中意食肉片煲仔飯嘅。咁我冇加蛋，就加咗個臘腸。加臘腸通常就唔加蛋嘅，我就係咁噶啦。但係如果唔加臘腸咧，我就會淨係肉片咧就加蛋咯，或者牛肉就一定要加蛋嘅。就係呢種咧坐喺路邊嘅餐廳，咁佢哋已經協調好啊，唔會有城管哥哥過嚟干預嘅，冇問題嘅。不過真都係咁嘅啫嘛，同埋呢度價錢都合理啊，湯都係13蚊。交通路線方便啦，一直往前行。你見到左手邊咧係嗰個香港保險公司，咁啊唔好轉左。其實轉左都得㗎，就喺香港保險公司嗰度樓下見到一部藍色嗰個車，其實嗰度就係地鐵站入口啦。西門口地鐵站。於呢個咧就係一個湯啦，豬肺菜乾湯13蚊喎，豬肺好靚喎，好靚喎。再查清楚，喺麥當勞嗰度行前少少有間麥當勞，係西門口地鐵站 C 出口咁就到㗎啦。
知我依家咧清潔雙手飲湯。再晏啲咧要搭台嘅。好鮮味嘅豬肺洗得夠乾淨。豬肺咧又係老婆教落啦，佢話一定要攞個鑊炒一炒佢，咁咧炒乾咗水先得嘅。呢個有炒過啦，但喺個鑊烘一烘，嗰個字好難打。咁下邊有啲瘦肉，瘦肉就更鮮味。然後菜乾就頂嘅咧。睇下有冇差㗎？好甜啊！嗰個菜乾。瘦肉咧，呢啲係攞嚟做味嘅啫，呢啲就唔食㗎啦。試下個豬肺，好好，非常好。而且佢食起身唔算話好韌，唔係好腍嗰種啊。有啲係會煮到過腍嘅。煲仔飯點樣表現我唔知啊，淨係為咗呢兜湯都值得嚟呢度嘅。飲緊湯嘅時候咧，煲仔飯亦都送咗上嚟嘅。講明咧，其實唔係等咗好耐嘅。咁佢係有蔬菜嘅，蔬菜唔係另外上嘅，係擺埋喺個飯度。咁佢都唔會出水嘅呢啲菜心。咁搞餸佢先咧，湯好好飲啊！係啊，真好飲啊！煲仔飯要搞餸嘅。上一集都係食煲仔飯㗎。師傅擔心。老闆擔心個煲會立爛張台啊，所以咧佢係會有個墊喺下邊㗎啦。咁豉油出餐嘅時候已經加埋㗎啦，一定要挖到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啲部分咧佢會變到好硬啊，我唔得嘅嚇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有觀眾好喜歡食飯焦好燶，一定要成嚿鏟起夾住咬脆嗰啲咧，就其實唔使翻嘅嚇，自己喜歡煲仔飯最好。等我搞餸佢先，幾靚嗰啲米啊！咁樣個價錢可以10零蚊。咪10零蚊，我唔係蘇，44個湯，即係31，係煲仔飯31。同埋佢哋呢度做咗好多年㗎啦，嗰陣未嚟呢邊翻工嘅時候咧，都係知道佢哋㗎啦。係啊，疫情嗰陣咧就喺前邊飲湯嘅。哇！我自己咧係唔中意有啲菜喺上邊嘅。不過話雖說回來啊，佢個菜首先咧唔出水，第二咧亦都係好腍甜嘅，又係菜販教我哋嘅。菜心咧5·1節之前食咧就最好，越往夏天越熱咧就唔好食㗎啦。而家食啱晒，就算先頭嗰條好粗都唔會好硬。咁通常咧食煲仔飯咧，你幾個辦法啦？第一個咧夾啦第二個咧擺喺羹度咧又幾好喎。佢唔似我哋平時成日去食嗰啲順德煲仔飯咧，我話好怕好多油，咁佢都有，冇油點得咧？但係至少咧唔會太多。同埋順德煲仔飯咧，佢嗰個主打嘅風格咧就係幾樣餸菜拼埋一齊嘅。我呢個都已經係算比較全。哇！嗰個臘腸啊，好濃嘅酒香味。甜多可以，同埋切得夠薄。嗰個臘腸衣咧，一咬起身咧，都係好脆。哇！佢米脆卜卜，好似我先頭咁樣説，非常正確，正確到不得之了。肉片咧係有醃過，但係唔算醃得好多粉嗰種，正常嘅。但係再少啲啲咁多就更完美啊！但係呢個程度已經係可以接受喎，好好嘅。呢個臘腸亦都係，我中意個臘腸多過個肉片。終於食晒啲菜，呢個時候咧就可以開始滑動啲飯。因為睇見咧其實真唔多油嘅，同埋佢唔算好燶啊。
通常咧唔燶咧，就係因為你落油咧克制啊嘛。點解落油要克制咧？就係唔健康之餘咧，其實落油咧代表啊師傅急咯。呢度都 OK 嘅，係唔係話因為中午淨係做嗰少少時間，所以我要好急啊，快啲食完快啲走，就唔係嘅。飯咧都係有焦香味，都有，同埋雖然啲菜其實幾好食，佢有少少油脂喺上邊咧，香好多嘅。而家嗰啲肉嗰啲油脂啊，唔係淨係落嗰啲油啊，果然不錯啊！嚟到而家差唔多12點啦，客人亦都越嚟越多。去到夜晚黑咧，佢哋仲會有小炒啊、小炒啊、炒個菜啊，咁都係有嘅。嗰度仲有2樓添。當你食飽飽之後咧，就可以喺附近行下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帶大家去嘅地方，我唔入去啦嚇，就係前邊光孝寺。如果去到中秋節咧，呢一個賣水果嘅鋪頭咧，仲會有好多燈籠喺度賣嘅。或者大家如果中意飲凍檸茶嘅話咧，我都會經常試呢間啦，平啊嘛，10蚊。有喺呢一度咧，仲有個做咗好多年嘅飲湯嘅燉品王啊。咁啊，當然呢個價錢就唔係13蚊一盅噶啦嚇。呢度都係有飯食嘅。就喺面前呢度啦，咁咧佢入去係唔需要付費嘅。唔好意思係要啊。數碼購票咧就大名鼎鼎嘅光孝寺啊，咁大家有機會自己嚟睇啦，我唔入去啦，因為我已經嚟過一次㗎啦嚇。呢度就係數碼購票。如果60歲以上嘅長者咧係免票嘅，咁啊幾好啊。咁啊仲有好多嘅，大家啱先都見到㗎啦。如果你行光孝寺想去西華路，咁你可以行正惠路，面前呢條路正惠路過去。呢度前邊一路行咧，行過去就會叫人民路，人民路再過少少咧就係西華路啦。咁咧你又可以繼續食啦。我依家咧就想帶大家去行下淘街，係啊，同埋中山六路嗰啲騎樓街都好耐冇去過啦。嗰件事情大家要注意㗎嚇。喺呢度咧係會有好多乞討嘅人㗎。咁在所難免㗎啦，咁啊睇你心意咯。咁如果你覺得好易，咁咪俾少少咯，冇問題啊嚇。只不過我鏡頭避開咗啫，係都 OK 多嘅都。終於又翻到嚟保險公司樓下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提及嘅西門口地鐵站 C 出口啦。落去係要行嘅，上嚟咧就有手扶梯。咁啊睇你點揀。通常老城區嗰啲地鐵站都係咁啊，呢個1號線都係老城區嚟嘅嚇。鏡頭正前方就係我先頭所講嘅紫航路，一路去咁你就可以去到光塔步。我唔去嗰度轉，我喺前邊往左轉咧就去淘街。咁喺呢度行過去大概係10分鐘到啦。咁如果你係好喜歡嘅咧，淘街大概會用你超過1個小時啦嚇。淘街係咩咧？就係有少少似香港深水埗咁嘅地方咯。我面前咧就係送餐哥哥啊，即係嗰啲快遞哥哥咧送外賣嗰啲啊。咁佢喺度等佢個訂單客人落嚟咯。咁啊喺度嗌嗰個電話號碼後幾位號碼，咁啊客人就會接翻佢個單，咁樣嚟相應嘅。都好緊要㗎嚇，又咪點樣食完飯中午又可以休息下咧。至於嚟到呢度咧，繼續往前行，你就會見到好多騎樓㗎。即係中山路騎樓街最多嘅咧，就喺呢一段㗎啦。咁大家如果想遊玩嘅咧，之前同老婆經常喺度介紹，就係坐一個電車。咁其實等陣有機會都會見得到㗎。2蚊咁啊，前邊已經有一部啦，啱啱走咗去。2蚊咁，你係可以咧從另外一個角度咧遊玩中山路咯。咁啊，成條中山路都行勻㗎啦。佢由中山8一路行到中山1，再過翻去珠江新城，好正啊！至於面前呢個就係104，之前同大家睇過㗎啦。之前又話 cut 晒佢啊，又話這樣那樣，其實都唔係啊。呢個佢只不過咧將啲線路合併咗咯。因為其實好多都係有
有純電㗎啦嘛，同埋好多都係冇邊嘅。佢去到某啲地方咧，佢會放翻條邊出嚟咯。外鏡頭正前方就係中綠電腦城，係啊，仲有做㗎，唔好以為冇晒啊。咁因為咧市中心啊有好多嗰啲寫字樓啊，佢突然間要一啲耗材，譬如話墨盒啊、紙啊、鍵盤啊嗰啲，咁佢哋而家咧就做呢啲生意。以前咧就係做砌機嘅，而家邊鬼個做砌機啊？買下手提電話啊、電話卡啊嗰啲咯，或者memory 卡啊，各種都係會有嘅呢度。咁當然如果砌機應該都可以砌得到嘅呢度。至於喺附近嘅酒店咧，我就係推薦一間前邊咧海珠路嗰度嗰個珠海特區大酒店，等陣同大家睇下。始終係老城區，如果港車北上、澳車北上，揸車嚟到呢度咧，就一定要小心啊！上星期我都開過一次，我好少朝頭早開車，開咗一德路，哇！嗰個頭痛到不得之了，痛到夜晚黑都仲痛緊。係啊，一定要小心小心，尤其嗰啲電動自行車，佢會喺你任何地方攝出嚟嘅咯。咁至於呢度咧就係騎樓街啦，前邊打橫呢條路就係海珠路，咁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，其實係可以去得到一德路嘅。係啊，一德路。而家係廣交會期間，聽日就正式開幕啦。而家已經有好多客商嚟咗，所以酒店價格係好昂貴，會翻一倍嘅。咁大家就千祈唔好喺呢個時間過嚟廣州遊玩住，忍一忍先。除非你好需要，又或者預先你 book 到平嘅酒店，譬如面前呢一個咁，呢個唔係平嘅酒店啊，珠海特區大酒店。咁佢咧今晚嘅價格咧係612，如果去到非交易會期間咧就減一半，係啦，即係300零蚊，300零蚊性價比好高嘅。隔離仲有樂圖軒，不過嗰度咧就好多人食煙仔嘅。睇下你點選擇啦。我好記得咧，好耐之前有一次啊，喺公司落樓咁，公司樓下有個餐廳啊嘛，跟住遇到一個嚟自應該係墨爾本嘅觀眾，同埋佢太太，佢都係住喺呢度嘅啫嘛 ，OK 噶。咁講明乜嘢咧？海外護照都住得啦，係嘅。同為珠海特區大酒店咧，喺佢嘅樓上仲有呢個，大家聽到城跡酒店，城市嘅蹤跡，我估係咁嘅意思啊。敷晒啊，位都冇啦，係啊，價格都查唔到啦。喺度裝貨添啊！然之後，當你假如係住呢個酒店咁啊嚇，咁啊你啊要去附近遊玩咧，喺呢度一路行過一德路先有講過啦。轉右咧就係去陳家祠，不過行得幾遠，最好坐一個地鐵站。轉左喺呢度，咁你就可以過去睇下騎樓街之餘咧，就去埋桃街噶啦。桃街你唔喜歡，再行遠少少已經係北京路嚟㗎啦。不過如果你係唔喜歡桃街嘅話，要喺北京路咧，最好就坐地鐵啦。附近亦都唔需要擔心話冇嘢食啊。譬如話對面呢個香港牛腩，香港牛腩同廣州牛腩有冇咩唔同咧？應該係有嘅。廣州牛腩係會多啲五香粉啊、柱侯醬嗰啲嘅，香港應該係冇咁多嘅，據我所知。之後喺呢度亦都有一間新開嘅道軒，咁呢個係新開嘅啦，上邊嗰度個道軒亦都可以一試啊。至於你話我唔喜歡先頭嗰個咁多人食煙仔，好正常啊嚇，真係好多嘅，你可以過嚟道軒啦。咁啊呢度新裝修，無耐大概農曆新年之後咧，講食講住去嘅，成條路都係講食嘅。睇唔睇到對面明興兩個字，魚蛋粉好嘢嚟嘅。外嗰度明興啊，再行前少少睇唔睇見又係紅色個門牌啊？嗰度咧係食雲吞麵嘅，因為其實老實講佢係唔算話好出色嘅惠西小食店，但係做咗好多年㗎啦，認住佢嚇，咁啊好懷舊嘅感覺嘅。你話味道係咪最好嘅？唔係，我可以講係，而且都如果純粹攞個味道出嚟講咧，排唔上號添。但係咧就真係做咗好多年，好有情懷嗰種感覺，好傳統嘅感覺咯。60餘年老字號啊，係真㗎，唔係假㗎，仲要係仲喺呢個位置做㗎。慢慢見到騎樓越嚟越多啦，咁你可以慢慢去欣賞啦。睇下對面啲騎樓點解當時係會咁嘅咧？咩原因咧？點解個窗咁大咧？我哋抽時間睇啦。然之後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惠西街、惠吉西係啦，惠吉西街咁啊，亦都意味住你越嚟越接近桃街。其實呢度已經開始已經算係
收邊㗎啦，係咪好似深水埗嗰種感覺㗎？冇咁闊咯，條路外邊有馬路咯，深水埗你可以喺中間行咯，冇車過咯，買下啲衫啦，又喺度打床墊啦，一啲外貿衫啦，外貿衫即係咩意思？大家明唔明白咧？其實就算不是貿易戰咧，其實內地都有好多嘅，可能係啲貨尾啊，人哋唔收貨啊，各種原因啊，一條布明明做100件嘅，佢做到101件啊，嗰啲技術嘅師傅叻啊，咁點啊？剩翻啦，咁咪賣咗佢咯，換錢㗎啦，又或者賣鞋啦、衫啊，好平啊，嗰啲波衫啦，又唔好講話人老翻啦嚇，佢冇寫球隊嘅。或者好多嘅遙控啦，啲冷氣機遙控啦，有好多嘢咧揾唔到啊，點樣黐啊？嗱，嗰度又有黐啊，嗰啲膠水啊，5蚊一支。買鞋啦，嗰啲各種嘅鞋都有啦。咁至於呢度咧，維吉西啊，呢個等陣先行，繼續往前行，都未到戲肉啫，就已經咁多睇啦。喺前邊往右轉，咁就到淘街㗎啦。咩買？仲有啲日用品啦，嗱下邊嗰個咧就係墊住嗰個冷氣機嘅腳嘅。以前啊水浸多啊，咁冷氣機浸住電啊嘛，咁又晾高佢咯。係啊，咁而家都仲有咁嘅，又或者一啲花灑嗰啲喉管啊，因為嗰啲喉管咧有好多唔同 size 噶嘛。係啊，老人家長者唔淘寶嘅，唔中意淘寶，唔識淘寶，咁咪嚟呢度買咯。拐杖啊、燈啊，全部都有，遮啊。啱啲嚟講咧，就係淘寶，淘寶換成線下咁嘅意思咯。但係佢早過淘寶出現好多好多嘅。氣熱啦，又買啲風扇啦，呢啲風扇好好用啊！我屋企都係用呢啲嘅，咁樣掛住喺度吹，掛咗蚊帳頂吹又得，唔掛蚊帳頂吹又得，35蚊咋。有鑊啦，又或者呢啲小太陽啊，我哋會叫做識轉嘅啲288個煲啊，100蚊。我仲有茶葉嘅噃，咁啊睇你點揀啦即係呢啲純粹係講心頭好，買1斤送2斤，哇！小青柑買1斤送2斤，390蚊。仲有好多線啦。車載嘅支架啦，分咗2種啊！大家睇唔睇到？一種咧擺喺度，擺你俾個電腦手提電話擺咗喺度，喺個台辦公台食飯嗰陣咁樣睇嘅。第二個咧就係揸車嘅時候嗰啲支架。我最記得咧，我同老婆喺馬來西亞喺沙巴去機場嘅時候咧，見到嗰個司機哥哥嗰個擺手機個車載支架，因為佢哋一定要用噶嘛。喂，一路行一路攞條橡筋綁住扶住咁，好鬼陰功。喺內地大把有得賣，呢啲已經算貴嘅，20蚊。幾樓嗰度？越行越近淘街啦，咁喺呢個路口過去咧，就係過去六榕寺嘅。六榕寺係古剎啊！大家我反而覺得咧，六榕寺係必須要去一次。反而光孝寺既然嚟到有去下不妨，但係如果係都要2選1嘅咧，我會揀六榕寺咯。我哋就會喺呢度過馬路，咁啊過對面就係淘街噶啦。其實咧淘街呢邊咧分咗2個地方，都係大同小異差唔多。一個就係正式淘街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將軍東啊。路嘅呢邊咧就係去淘街嘅，繼續往前行就已經係北京路，好鬼近嘅啫。有收舊鈔票㗎啦！如果你喺屋企當時你離開內地嘅時候，有啲舊鈔票攞咗，而家可以好值錢㗎。好似呢啲咁樣7蚊啊，呢啲5蚊。如果上邊嗰啲咧單張啊300蚊，佢講年份嘅嚇。睇完銀紙啦，咁啊繼續行賣帽㗎啦，長者好中意啊！其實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阿爸阿媽咧未搬出去肇慶住嘅時候，其實啲生活都係咁嘅，又唔使湊孫做乜嘢啫。有時又約阿叔出嚟飲茶啦，飲完茶咁咪去淘街行下咯。如果喺呢邊嘅話，咁行完啦，咁咪食個飯都未先去嗰啲煲仔飯嗰度食咯。買個杯行下睇下，買個心頭好翻去又有得用啦。咁長者咧老嗰輩其實都係好節儉㗎，唔似我哋啲後生咁衰嘅。一日又話換新嘅，最緊要買得到啱嘅自己嘅杯。
喺呢度入去咧，就係我哋成日講嘅圖街，就喺呢度啦。就話好熱鬧咧，朝頭早嚟冇咁熱鬧嘅。9點10點之後咧，最好咧就11點啦。好似我而家咁樣樣，而家係12點半，早少少過嚟食個飯。如果你朝頭早冇飲茶，咁喺酒店耐少少，又或者如果你喺香港翻嚟嘅話，啱啱落車就過去食個飯先，食完飯啦。就過嚟圖街行下，買唔買？趁下熱鬧都好啊嘛。有啲電池啊，有啲膠水啊。嗱，下邊嗰個啊，嗰個係嗰個爐啊，嗰個座嚟啊，個罩啊，或者有啲五金用品啦。呢啲咧唔係講貴嘅，最緊要啱用嘅。個花灑瞓得幾開心。往前行咧就賣音響嘅，好多㗎啦呢度。而家咧就中意聽 digital 啦，咁啊其實呢啲咧都有好多玩家喜歡嘅，但係咧就真係買少見少。大家咧都係享受呢個慢慢睇、慢慢買嘅過程。佢首先肯定係有需求。嗰個屋企嘅插座想換喎，但係又想買一個獨立每一個座嘅都有，或者咧屋企嘅神台咁樣樣。喂，大佬你唔用得明火喎，咁咪要長明燈咯。上淘寶買唔得㗎嘛，啱唔啱點好咧？嚟呢度睇過就最好啦。又或者啲電筒、石拐杖，乜都有，甚至乎咧音響線係咪好多？或者連洋酒都有添。前邊呢一種咧叫養生壺啊，即係咩咧？你要煲一啲又唔叫藥啦，佢中藥咧自己砌一啲出嚟，喺度飲咯。呢啲啊，一啲叔叔最愛嘅衫啦，格仔衫啦，好多都有。一段時間咧，成日要嚟呢度買，屋企嗰個電視機遙控壞啊，係要嚟呢度買先配對得到，因為老闆咧係會教你嘅。你撳呢個掣，撳嗰個掣，撳完之後咧，咁就得噶咯噃，咁樣嘅。咁又或者咧，有啲老鼠膠，啲老鼠好衰啊，跳嚟跳去。咁點買咧？嚟買老鼠膠，又真係得噶喎，仲要唔貴喎，5蚊有啲3個半都得添。上淘寶買咧就唔係唔好，平過佢都有，但係咧就要碰運氣啦。好係好味，唔係好臭味啊！仲有好多茶具添，就係唔會貴過芳村嗰啲好多嘅，幾多？而且啲燈具啦，圖街呢度其實最主要嘅意思係咩咧？佢會有好多定製版，又或者會唔會叫 tailor made 咧？又唔算嘅，即係佢啲版本咧係會有好多選擇嗰啲配件，就唔會話上網咁淨係得個數字。呢度咧要睇先至有嘅，睇先至揾到啱你，甚至乎屋企嗰個水管爛咗，都唔知佢咩 size 咁，你可以拆過嚟啊，對得翻，咁咪買翻去用就得咯。茶杯咁，我都試過上網買茶杯，唔係唔好，買翻嚟咧同係想象中完全唔同嘅，即係你話佢唔好又未至於話平又真平啊嚇，因為最尾結果咧就買埋一堆唔好用嘢。咁你嚟到呢度咧可能貴那麼一啲啲咁多。但係咧買翻去咧，你睇過實物咁就最好啦嘛。甚至乎會有啲二手嘅工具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就係啦。識得買執好多平嘢翻去。最記得有一次經過，我聽見阿叔喺度講，同佢太太講，嗰陣咧即係好多工人叫下崗啊，
即係冇嘢做啦。咁啊公司啊賠咗筆錢，就短期內生活無憂咁，但係你冇嘢做唔得。咁但係佢咧喺佢原先嘅公司咧，就或者叫單位啦嚇，又有一身嘅技能，譬如話佢係收水電嘅或者水啊電啊咁，佢啊買啲工具，咁然之後咧就去擺檔也好，主要都係擺檔嘅。咁啊啲工具幫人整啊，又可以揾餐食咁咯喎，係啊。然之後行到嚟呢度就係朝天路小學啦，講清楚佢個名咧就叫朝天小學，就唔叫朝天路小學嘅。不過其實你同我哋講朝天路小學都知道係呢度㗎啦，就唔會諗出係咪天河咧咁，不是嘅。越秀區之中，舊越秀啦嚇，佢都算數一數二好㗎啦，係啊。據說咧有好多領導咧都係安排喺呢度啲子女喺度讀書，越秀區嗰啲。以前呢度仲有個影相館叫艷芳嘅喎，好似冇咗。有陣時我 miss 咗咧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可能係 miss 咗喺後邊。呢度仲有一個我未食過嚇，但係好多人都係咁講嘅。我最好食嘅牛腩粉喎，有機會試下嘅。但係每一次經過都係冇機會，都係滿座嘅。先頭我經過咧，仲見到好多人喺裏邊，好窄咁樣坐住呢度食，就唔使搭台嘅咁咯。有機會下次試下嚇。面前呢度咧，冇錯啦，仲未執啦。艷芳照相館就喺對面啦。好多年，阿爸阿媽細個嘅時候咧，都以嚟呢度可以影到一張相咧，作為最威水嘅。艷芳照相館對面咧，仲有呢個勁啊！呢個咧叫雅苑餐廳，咁咧就家常菜，但係咧做到好靚、好精緻嘅，但價錢亦都係好貴嘅。食我都未食過，聽講話嗰碗紅豆沙都要賣30-40蚊啊！聽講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因為咁貴，我哋都唔會記佢嘅。有機會大家如果係翻到嚟想食好啲嘅，又咁啱喺附近就試下佢啦。不過真係好貴啊！唔好睇見個門口好似咁普通，唔係嘅，唔係嘅。正喺艷芳照相館嘅對面。要喺呢度咧就有好多呢啲賣電子零配件嘅地方啊，嗰啲冷氣機啊，嗰啲維修啊，各種電子零配件都揾得到㗎啦。天氣預報咧越嚟越差，205就係高唔過琴日嘅咯。咁但係睇上去又唔係咁差喎。咁再往前行你又咪笑啦。咁我唔去嗰邊啦嚇。大家有機會翻嚟自己慢慢睇啦。咁啊至於點解呢度叫朝天路咧？其實就好簡單啦，光塔路啦嚇。朝天路嘅意思咧就係以前啊，佢哋伊斯蘭教嘅人啊，中東嘅人啊，信奉伊斯蘭教嘅人咧嚟到呢度經商。咁經商嘅時候咧，佢都要做禮拜噶嘛。咁佢咧就要喺一個地方向住佢哋嘅心裏邊嘅神啊嗰個方向朝拜嘅。咁咧就係呢度啦，就叫朝天門。所以咧呢度附近咧嗰啲寺廟啊、塔啊特別多啊。譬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光塔路啊，附近有好多㗎。講明咧當時咧有好多唔同嘅人喺呢度生活經商啊，包括先頭我哋見到嘅兩個啦，正惠路係嘛？又或者鹿茸寺啲去到一德路咧，又會有石室啊。先頭我哋又見到有基督教堂啦，即係嗰個叫做光孝堂啊，冇記錯啦嚇。咁石室咁啊，又有天主教堂。維聖寺咧仲勁，係中國最古老嘅清真寺之一嚟嘅，就喺前邊啦，好鬼近嘅啫。咁唐朝嘅時候咧，就好多商人啊嚟到呢度經商啊，中東嘅商人嚟呢度經商嘅。咁佢哋咧就要朝聖嘅。咁啊呢度嘅意思咧就係懷念佢哋伊斯蘭教嘅先知啊，穆罕默德。係啦，就係呢度啦。我講明喺越秀區呢個老城區呢度附近咧，就全部都係呢種以前啊嚇，好多人喺度
經商，世界各地唔同嘅人喺度經商啦，包括前邊嘢大家亦都見到咧，佢哋應該係完成佢哋嘅宗教儀式行出嚟啦。原來唔止係中國啊，仲有東亞地區最早嘅清真寺，成1000年歷史咁滯。我對呢度最大印象咧就係我哋上牌嘅。喺內地咧，你嘅車要上牌，即係要掛上嗰個車上邊啊。咁啊點做咧？其實就我自己啦，就嚟呢個郵局嘅，咁啊停埋一邊。嗰個哥哥職員哥哥咧就會喺度幫你掛個牌上去㗎啦。嗰個鐵牌啊，我哋會叫做哇，好難停車嘅，都係條車道嘅啫。之後，如果我哋繼續往前行翻過去咧，咁啊會翻到去紫航路㗎啦。呢啲古舊啊，唐朝啊，紫航路又有好多古仔嘅，即係以前咧賣紙嘅地方先叫紫航路㗎嘛。而咧亦都會有好多粵劇名伶喺紫航路住㗎。不過拆咗啦嗰啲地方。我哋睇南海13郎裏邊亦都曾經有講過咧。薛覺先啊，粵劇名伶薛覺先啊，以前咧其實住喺紫航路㗎。咁佢冇住喺恩寧路附近咁近嘅。咁但係咧好不幸咧，即係地產發展比較蓬勃嘅時候咧，廣州有地產商咧就漏夜拆咗佢間屋，咁咧搞到都擾攘多時。最尾咧就只能係復原翻，咁啊罰錢了事咯。所以咧點解越秀區一路好難發展得到？好少新樓盤就係咁解啦，好多都係唔拆得㗎。包括我先頭經過嗰啲地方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冇一個地方可以拆㗎，而且有好多咧我都未去、未涉獵過，甚至乎咧好多名都冇掛上去，但係其實係好古舊嘅地方嚟嘅。唔通你拆嗰個光塔佢作反一次啊？呢啲仙倫巷、杏花巷，全部都有成1000年嘅古仔。呢度行過馬路巷咁樣。全部都唔喐得嘅，係啊！對面啦，仲有滿族小學，大家有冇聽過滿族係咩族啊？香港觀眾可能唔知啊，你哋睇嗰啲清宮劇啊，我哋滿人啊、格格啊嗰啲咪滿人咯，就滿族咯。咁佢哋咧都會專門設置一個學校，其實個意思係咁嘅，就唔係話淨係俾佢哋話滿人去入讀，有幾多滿人啊？而且有啲未必住喺度，你要佢山長水遠過嚟呢度讀。只不過咧，一個係有特色嘅學校，當時咧佢哋好多滿人喺附近居住。第二個咧，如果佢哋真係要入讀咧，咁都係可以入到得到嘅，只要佢要求就得㗎啦。無論佢乜嘢身份都好啦。我自己住咪住我讀嗰個小學咧，都已經冇咗啦，咁啊變咗回民小學，後尾回民小學都冇埋啦。咁啊呢啲小學咧，少數民族嘅小學咧，大多數咧都係會喺翻越秀區嘅，係老越秀而不是新越秀。新越秀咧，即是話會有東山區嗰邊，東山區嗰邊係好少呢啲少數民族的小學嘅，佢係樹木多啦，就算你喺條街度行，都唔會覺得冇嘢睇啦，一路行啊，處處都係景。睇下呢間舊屋又點解會咁舊咧？現場啊揾唔到資料嘅喎，咁點辦咧？只能影低佢啦，影低佢咧俾 AI 查咯。係啊，好有趣啊！上星期咧，我喺第十甫路係啊，行嗰陣時候咧，就遇到一個觀眾。因為我見到佢當時咧，因為我未被相影，我點知佢係觀眾咧？我見到呢個先生真係好有心啊，喺度影嗰間舊屋。咁跟住行咗2步咧，佢認得出我，佢話：畢生，你原來咁啱經過呢度，原來佢係我觀眾。慢慢行，慢慢睇，影低佢就知道哦。呢間屋以前有咩歷史？我哋就係想咁嘅啫嘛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，海珠中係啊。呢度咧最多係咩咧？就係賣啲古錢幣，好多嘅賣呢啲鈔票咩個版本全部都有嘅。咁同埋仲有郵票。如果你屋企咧仲有啲靚郵票，又唔想話擺到爛咗嘅，梗係想換翻啲現金嘅咧，又可以嘗試拎嚟呢度。千祈唔好覺得我講笑，尤其係海外觀眾，唔出奇㗎，你係會有嘅。都見過我啲移民咗去加拿大嗰姑姐咧，一翻到嚟打開銀包，佢仲問我哋：阿輝啊，呢啲錢仲使唔使得？我話梗係使得啦，幾新淨啊！不過可惜得一張呢啲咁咧。
餐廳咧，我有一間推薦喎，就係前邊呢度。如果先頭我唔去食嗰度食煲仔飯咧，我就會嚟呢度食煲仔飯，就叫琪琪小食，應該係叫做呢度食煲仔飯。我覺得呢度比先頭嗰度要好，但係呢度咧就冇先頭嗰度坐住咁過癮，同埋呢度交通部嗰邊咁便利咧，其實都唔遠嘅，就係咁樣坐住食嘅啦。佢啲煲仔飯，我認為係好過先頭嗰度嘅。對面咧就全部都係賣嗰啲紙幣啊、收藏品啊嗰啲地方嚟㗎啦。然後前邊一路行一路行，就係珠海特區大酒店，咁係咪好方便？咁就影片到呢度結束，我都係時候翻去啦嚇。有機會大家翻嚟呢邊附近玩，呢邊附近咧好多美食嘅，就唔單止淨係我先頭所講嗰個煲仔飯嘅。大家先頭見到我一路行咧，都咁多推薦到俾到大家，無論雲吞麵啊，又或者係白切雞啊，先頭我仲講漏咗一間惠愛添，即係就喺嗰個。魚蛋麵、雲吞麵行前少少就有惠愛雞嘅啦，好多嘢食㗎，睇騎樓。下集見，幫忙點個 like，呢個係對我最大嘅支持嚟嘅。下集見，拜拜。